今日會教授大家一個非常之簡單而又實用一個高計嘅款式。首先喺我哋髮尾上面加上捲曲，由中間位置開始捲嘅時候，左右一左一右，增加呢個立體感。跟住將我哋嘅頭髮耳仔後方開始對分耳仔，噴上我哋嘅藍色 wax base， 減少我哋嘅毛躁感。我哋嘅大梳，將我哋頭髮梳順梳通，跟住兩邊嘅頭髮上下分開，再收緊。頭頂我哋攞一個三角形，噴上我哋嘅 wax base， 呢個方法就可以減少好多一啲不必要嘅毛躁感。再將我哋頭髮中間分開，再用我哋嘅 U 編固定。側邊嘅頭髮，我哋會將上下頭髮分開，再將上面嘅區域再分兩層，做一個兩手邊，再將下邊做一個兩手，之後再將兩條嘅兩手再搭埋，一次過放到去我哋嘅橡筋嘅左手方，先用 U 編做固定，跟住再將我哋嘅頭髮往下抽，頸區嘅頭髮我哋往前抽，再將我哋嘅馬尾一分為二，經過頭髮嘅底部往上擰，之後再用 U 編固定喺我哋嘅橡筋底部，將馬尾放喺我哋嘅中間部分，只係少量嘅位置改變就可以令到我哋嘅髮髻變得更加立體。剩餘嘅頭髮我哋就可以往右邊扭，擰嘅時候都要注意比較緊。嗰邊剩餘嘅髮尾部分，我哋都係往右邊方向擰轉，再整體喺髮髻嘅地方，我哋再行調整。因為我哋之前用 U 編嘅關係，所以成個頭你想做抽絲嘅時候都會比較容易。前因部分我哋將佢6、4劃分，將我哋嘅頭髮攞起6執細執嘅，再用翻我哋嘅黑色嘅形噴霧加強呢個造型。如果想睇完整版，就喺留言打想知，我就會 DM 你哋㗎喇。